朋友，你好，請搵一個舒服嘅位置坐低，背脊挨住凳 pan，雙腳踩喺地下，雙手放喺大髀，手心向天，膊頭放鬆。請你專注喺呼吸，由個肚開始脹起，深吸氣，慢慢呼氣。而家想像喺你前方出現一個啱啱升起嘅太陽，佢嘅光芒好柔和，好溫暖。隨住每一次吸氣，太陽柔和嘅光芒會流入去你全身。隨住每一次呼氣，身體裏面所有壓力、疲勞、焦慮、疼痛，通通呼走。深吸氣，太陽嘅光芒流入去身體每一個細胞，每一寸皮膚。慢慢呼氣，你所有疲勞、緊張、不安、焦慮，通通被太陽嘅光能淨化排走。繼續保持深呼吸。而家你全身好似充滿電一樣，充滿能量。今日你會帶住呢一份重啟嘅能量，繼續接下嚟嘅一日。好啦，時間差唔多啦。當你準備好嘅時候，喐下手指，轉下手腕，感受身體。隨住呼吸，慢慢返到你當下，慢慢張開眼睛。祝福你有美好嘅一天。